各位觀眾，歡迎收睇人類健康研究所，我係主持人黃建芳醫生。相信有好多人咧，平時都會擔心自己會唔會鈣質唔夠啊，老咗會唔會骨質疏鬆，都想咧補充一啲鈣嘅。但係鈣又係咪人人都需要食呢？到底買邊一隻鈣先至最啱自己用呢？食得太多鈣又會唔會引致到結石嘅問題呢？今集就好高興請嚟註冊藥劑師郭靜芝同我哋咧講下食鈣嘅呢一個問題嘅。你好啊 Richie， 黃醫生你好，好多謝你上嚟，好生補啊！其實我哋都幾熟下嘅，係啊 ，Richie， 我想問下咧，即係補充鈣啦，大家就成日諗住啊骨質疏鬆就要食鈣啦，長高又要食鈣啦，陀 BB 又要食鈣啦，其實鈣每一個人大概每一日需要幾多咧嚇？大概1000啦，800至1000度啦，800至1000毫克，係 mg，我哋淨係計鈣嘅。咁唔係有陣時咧，嗰啲鈣片咧，佢會譬如可能係碳酸鈣，咁佢就連埋個碳酸計就唔計嘅。咁我哋就淨係計鈣嗰橛800到1000。嗱咁我哋計算嗰方面咧，晏啲再深入探討。數學唔好講得咁深。係啊，但係即係最基本咧，一人大概1 gram 到啦，即係啊咁樣。咁但係我哋日常嘅飲食咧，其實係咪好容易就可以吸收夠嘅咧嚇？其實都唔難嘅，因為有奶就容易啲啦，咁所以就奶啊、豆腐啊嗰啲就會多啲啦。咁但係中國人都多係乳糖不耐，咁可能就呢個就爭少少咯。咁所以即係都有機會出現即係缺鈣嘅情況嘅。咁幾時點樣決定真係需要額外補充鈣咧？因為我唔飲奶，所以我就要食鈣片啦。又未去到咁嘅程度嘅。咁如果能夠喺飲食嗰度食到鈣就一定係最好啦，即係我哋之前都講就係其實一定係健康飲食先過營養補充劑嘅。咁所以就如果可以喺飲食裏邊去吸收，盡力去吸收就最好啦。咁同埋其實頭先你差唔多都講晒一啲最緊要需要鈣嘅人需要㗎，因為其實我成日都形容鈣好似磚頭。咁譬如可能我哋就算有一啲藥咧係我哋醫骨質疏鬆嘅，咁其實嗰啲藥咧都係將啲鈣搬翻落去啲骨頭嗰度去做啊嘛，咁所以其實佢係個磚頭，冇磚頭就咩都唔使講啦。咁所以其實係要做骨嘅時候，咪需要多啲鈣咯。譬如頭先你話青少年長緊高，咁我需要鈣啦；又或者係糖緊 BB 啊、餵奶啊，咁呢個需要鈣啦；又或者骨質疏鬆嘅，咁就骨質疏鬆嘅人都需要鈣咯。咁但係就即係鈣呢一件事咧，其實唔係真係咁容易吸收㗎。點解咧？佢需要喺一啲酸性嘅環境會容易吸收啲嘅。咁所以其實點解啲鈣片咧成日都話要飽肚食？食完飯先有胃酸分泌㗎嘛，咁啊有胃酸分泌啲鈣質先容易吸收嘅。咁同埋咧一劑唔可以吸收好多嘅，即係你話，我發現我好唔夠鈣，我決定食晒一樽咁樣，你都未必吸收晒咁多。當然啦，即係你食晒一樽真係吸收晒都係有另外一個問題啦。咁所以其實譬如話飲奶同時有食鈣，咁其實我哋都唔建議嘅。原來係咁。嗱，咁啊又俾我賣少少廣告先啦。其實我哋人類健康研究所咧，而家已經做咗好多嘅內容啦。咁如果睇翻我哋平台嗰度咧，我哋舊時咧都有同營養師咧係做過關於呢啲高鈣飲食嘅。咁如果大家咧聽完 Richie 頭先所講咧話其實最好咧都係食到喺飲食上面咧自己吸收到咧，如果唔夠先至再考慮補充鈣。咁到底飲食啲咩你唔知道嘅話咧，咁就可以睇翻我哋舊有嘅一啲片段啦。咁咧都係同營養師咧就係講解有啲乜嘢物質啊，有啲咩食品咧係高鈣嘅。咁大家可以咧喺我哋平台度嗰度睇翻啦。咁至於我哋今集咧內容亦都會係好豐富啦，就講解一下如果真係需要食鈣嘅補充劑應該點樣食法。咁如果對於我哋今集討論嘅內容有任何疑問，或者咧你對於我哋討論嘅內容咧都有好多意見嘅話咧，記得喺我哋下面咧係有觀眾嘅留言區嘅，你可以將你嘅問題啦，又或者你嘅意見咧寫低，我哋咧會將你嘅問題如果係有趣嘅話咧，定時輯錄翻咧，然之後再請翻咧嘉賓上嚟咧係同我哋解答嘅。除此之外咧，我哋都係想你繼續訂閱我哋人類健康研究所啦。如果你係第一次接觸我哋又未曾訂閱嘅話咧，可以咧就訂閱咗，然之後撳埋鐘仔，咁每一個禮拜我哋出新片嘅時候咧，你都一定唔會錯過啦。另外咧可以俾個 like 我哋啦。如果你係比較怕醜啲，唔想寫留言嘅話咧，有個 like 嘅話都話俾我哋聽咧，你係
係睇咗我哋嘅節目係中意我哋嘅。最後啦，人類健康研究所咧已經係有文字版啦。除咗之前嘅第一冊人類健康研究所之外咧，一分為二係有第二冊啦。咁啊多謝我哋嘅觀眾嘅支持啦。咁啊因為咧買咗第一冊咧，咁就有第二冊咧繼續出版啦。咁啊如果係賣得好嘅話咧，我哋仲有第三、第四、第五啦。希望咧就源源不絕。除咗我哋討論嘅內容可以一路增加落去之外咧，我哋嘅文字版咧亦都可以源源不絕咁樣咧係寫出嚟咧就俾大家參考嘅。咁其實咧第一版就係講下一啲大家都關注常見嘅問題，例如心臟啊、腸道啊等等嘅問題啦。咁而第二集咧就講解一啲新嘅醫學資訊啊，亦都有講到癌症啊、炎症啊等等一啲大家都關注嘅題目嘅。咁最好啊，梗係兩本都買齊，咁就唔會有任何嘅甩漏啦。咁仲有咧繼續出嘅時候咧就繼續買啦。好，我哋翻嚟啊，Richie，多謝你啊！各大書局有手啊，揾唔到嘅話咧可以問下店員啦，因為佢哋可能咧啱啱缺貨啊。因為我最近都有去過某大書局見到缺貨揾唔到，咁又或者咧係佢哋擺咗喺某一啲地方，你唔係咁容易揾到，咁所以咧可以主動啲問下店員擺邊度就得㗎啦。係 Richie，我哋頭先講緊話啊，即係一個磚頭啦，即係如果係需要見翻啲骨骼嘅話，咁啊需要有磚頭有原材料先至可以啦。咁嗱頭先又講到啦，咁啊你話唔建議又飲奶又食鈣嘅，點解咧？唔係同一時間啦，起碼係。哦，即係可以而家飲完奶唞一陣，跟住就再食鈣片。隔幾個鐘，跟住先係再食鈣片咁樣，因為係一餐吸收唔到咁多啊。你奶已經有鈣喺裏邊啦，咁跟住可能你 extra 再俾鈣佢，其實吸收唔到咁多，咁就嘥咗啦。咁我又問一個好蠢嘅問題啦。我唔想食外來嘅藥，又頭先聽你講話用原形食物最好。我可唔可以飲多幾杯奶？當我冇乳糖不耐啦，我飲多幾杯奶就唔使食鈣咧，得唔得咧？可唔可以代替到咧？或者咁講，唔係代替，其實最好係咁添，即係能夠喺飲食裏邊食夠鈣係最好嘅，一定係喺飲食裏邊得到你需要嘅營養，好過你靠一啲藥丸去再加落去，因為人咧其實你消化食物都要用能量、用卡路里啦，所以其實近幾年好多營養師都建議話食原形食物，咁其實對身體同埋有啲中間有其他嘅營養係喺原形食物裏邊得到㗎嘛，咁所以係喺飲食裏邊攞到營養係最好嘅一件事嚟嘅。所以其實補充劑係第二個選擇嚟嘅啫，即係冇食唔夠先至考慮呢一個方案。但係如果可以食得到嘅，就盡量食多啲啦。冇錯，個天俾我哋嘅，食晒佢先。講到我都肚餓添，真係。好啦，咁啊。食鈣啦嚇，你知坊間就好多廣告啊，跟住咧就永遠咧自己個醫生講咧就唔係幾啱聽嘅，硬係隔離屋阿三嬸講嗰啲咧就好似有道理多啲嘅。阿三嬸咧就話佢食緊鈣補充劑，因為咧就啲醫生話佢骨質即係啲骨脆啊，要食鈣咁樣樣，咁佢係攞個樽出嚟，嗱呢隻我食緊呢隻啊，好好啊，你又食啦咁樣樣。係咪即係隨便咩人都可以食鈣嘅補充劑嘅咧？咁樣講啦，其實任何藥丸嘅嘢咧，我都會建議其實就唔好食隔離嗰個嘅人嘅藥丸，因為其實佢啱又未必你啱，咁同埋其實係即係佢冇副作用啊，唔代表你有冇副作用。譬如鈣都有分話啊，可能佢個源頭係草酸鈣啊，或者係碳酸鈣啊咁碳酸咧其實咧係會吸收完之後咧，有機會有啲二氧化碳，咁啊有啲胃氣脹啊，咁你又未必啱。咁同埋其實係可能你冇乜機會有腎石，咁佢有機會有腎石啦，係咪？每個人唔同噶嘛。咁所以其實即係所有藥丸類嘅嘢都唔建議隔離食咩你就食咩。所以阿三嬸都唔應該多事幹，走去攞自己樽藥出嚟話買呢隻。係啦，分享藥丸呢件事從來都係唔建議嘅，即係去到營養，即係就算係即係補充劑啊嗰啲都唔建議嘅。咁有冇需要驗完血先至開始食鈣補充劑咧？定還是其實冇所謂嘅？即係我就算個鈣唔低，我個
腎都處理得到，我都可以食嘅，係咪？其實或者咁講啦，如果食鈣片咧，我會建議睇咗醫生先食，因為其實人身體裏邊最多鈣嘅地方並唔喺血嗰度，係喺骨嗰度嘛。咁所以其實醫生去俾你食鈣片，有機會係發現，譬如可能你啲骨嘅密度唔夠，我要俾多啲磚頭你，咁所以就叫你食鈣片啦。咁可能醫生就會或者同你揀，可能係我中意你食醋酸鈣，因為年紀比較大。因為譬如年紀比較大嘅老人家咧，其實胃酸係少啲嘅，又或者甚至乎佢本身食緊胃藥，咁佢其實如果俾翻碳酸鈣，佢未必吸收得好㗎，咁可能就要食醋酸鈣。咁醫生就會有呢一個考慮話，究竟俾咩鈣你好咧？咁同埋睇下個份量係幾多啦，咁同埋其實個醫生仲要知道你有冇其他病啦，即係本來之前有冇試過腎石啦，有冇過重啦，有冇其他問題啊咁所以其實盡量一個飲食以外嘅藥丸狀嘅嘢，都係問個醫生先，因為有陣時有啲考慮咧，其實冇見過醫生，其實醫生唔會即係你阿隔離阿三姑六婆唔知道你有冇其他呢啲問題病噶嘛，咁所以就其實可能考慮咗一啲嘢，你未睇醫生一日未睇下都唔知咯。但係驗血唔係必要嘅。驗血唔係必要，通常都會醫生都有機會驗咗血先嘅，因為其實都睇下腎功能啊，睇下本身鈣係幾多啊，甚至乎可能去 check 維他命 D 都未定㗎，係啊，因為維他命 D 都幫手鈣質吸收，咁所以其實醫生可能係驗血以外，再做其他一啲有意思要做嘅嘢，去做一個更加完整嘅決定咯。所以其實食鈣片之前咧，都唔應該自己亂食嘅，係應該要醫生建議你話你真係缺乏鈣啦，或者發現你飲食嗰度真係補充唔夠啦，咁跟住先至再額外補充嘅。冇錯。咁長期食鈣有冇問題咧？長期食鈣如果係醫生俾你嘅，咁就算有問題，醫生都會同你去揾翻其他嘅風險啦，或者係 risk 啦，即係或者係一啲其他嘅問題啦。譬如話譬如可能個病人本身係容易有腎石嘅。咁跟住可能佢嘅飲食裏邊又多一啲即係腎石嘅元素啊咁樣嘅，咁可能其實醫生就會同佢再睇下，可能定期同佢照下個腎咧，係啊，咁所以其實係即係都要睇翻每個病人個情況，究竟係唔係真係需要長期食，可以長期食，或者甚至乎有啲腎病嘅病人咧，係需要長期食鈣片去吸咗啲磷噶嘛，咁所以其實有病人係需要長期食嘅，亦都有啲情況醫生會建議長期食嘅，咁所以係呢一個，我覺得中間同醫生有一個溝通係緊要過話長期食驚唔驚，因為永遠我哋都喺度稱我哋話 risk and benefit ratio 嘛，咁究竟係好處多啊定係壞處多？咁呢件事醫生會同你分析，同你傾，跟住你又將你嘅擔心同佢分享。長期食我驚唔驚我有腎石咧？驚唔驚我有其他問題咧？定還是我唔長期食嘅話，可能我有其他更嚴重嘅問題咧？咁所以其實中間係去稱究竟長期食好啲啊，定係唔長期食好啲？咁醫生一定會喺你即係對你最好嗰個方向去同你提供個建議咯。所以應唔應該食就都應該同醫生傾啦。跟住食幾耐係咪長期食，其實都應該係同醫生傾嘅，冇錯，即係唔應該係阿三嬸幫你決定。係啊，即係呢啲都係即係有一個醫學嘅基礎先至係開始做嘅一啲嘢啦。好啦，嗱頭先咧你講咗好多唔同款式嘅鈣啦。喺未討論呢啲唔同款式嘅鈣之前咧，你又有提到呢個劑量嘅問題啦。我哋一開始嘅呢一集一開始我哋就話其實每一日每個人大概需要幾多鈣到啊？你又話800至1000毫克到啦。但係跟住你就話咯但係又要小心啦，因為佢可能咧係又連埋第二啲嘅嘢計埋落去咧，就變800或者1000。點樣可以準確咁睇到我而家食緊嗰個鈣片個鈣嘅含量係幾多咧嚇？通常個盒都有寫嘅，咁個盒通常寫嘅時候都會話其實佢個鈣係幾多，咁或者你甚至乎可以拎住個盒去藥房問藥劑師，其實呢度寫嘅500
係講緊鈣啊，定還是係碳酸鈣嚟㗎？咁其實係食緊幾多？其實淨係鈣，我咩都唔計，淨係鈣嗰度有幾多㗎？咁咪問清楚咯。咁所以其實係同埋如果你嘅鈣其實係醫生處方嘅，又或者其實係藥劑師根據醫生同醫生嘅處方，或者係同醫生傾過，或者同藥劑師，跟住鈣其實呢啲可以係藥劑師都會俾到嘅。咁就可以清楚話到俾你聽，你總共真係淨係食鈣食緊幾多咁樣咯。咁所以咧，藥劑師就喺呢一個層面咧就好有用啦，即係幫手即係確定一下嗰個劑量到底係幾多。咁如果有唔明白嘅咧，買鈣或者你攞鈣嘅時候咧，可以問清楚。咁我見咧坊間有好多嘅鈣片咧，都會加埋維他命 D 呢個元素喺入邊嘅。點解咧？係咪因為咁樣會幫助鈣吸收咧嚇？係啊，冇錯，係會幫助鈣質吸收嘅。咁其實維他命 D 我哋喺藥嗰度咧，其實咧維他命 D 我哋有一個活性咗嘅維他命 D 係真係一個好似處方藥咁啦。又或者其實啲維他命 D 咧，其實我哋嘅劑量低嘅咧，我哋就當補充劑；劑量高咧，我哋其實係當處方藥㗎。咁所以其實維他命 D 係幫手吸鈣嘅一個好緊要嘅元素啦。咁同埋其實即係現代人都唔係個個曬太陽曬得夠啦。就算曬太陽曬得夠，分分鐘你每天搽防曬都未必夠。想避開個太陽啊嘛。係啊，冇錯，係啦。咁所以其實即係維他命 D 又未必夠啦，咁你鈣就未必夠。同埋咧維他命 D 咧，其實正常嗰個 range 咧係好闊嘅。咁其實每個人可能需要嗰個維他命 D， 可能稍微有少少前後有啲唔同啦。咁譬如可能你即係做好多運動嘅，需要多啲維他命 D 嘅，咁可能就你嘅鈣先夠。或者佢某啲病嘅，你可能需要多啲嘅，咁醫生就會同你再微調。你維他命 D 係咪應該高啲低啲咧？咁樣咁所以其實反而去到維他命 D 咧，變成一個處方藥嘅情況，可能仲還要高啲。譬如啲腎病嘅病人啦，咁醫生就會同佢再調維他命 D。對。咁所以買現成嗰啲加埋維他命 D 嘅鈣，可唔可以理解為係優質啲嘅鈣應該即係咁樣食法係好啲咧嚇？或者係一個幾好嘅 combination，即係幾好嘅配合啦，即係幾好嘅加埋落去咁樣去啦。咁同埋其實佢個劑量亦都唔係話高到突然之間變咗一個處方藥，佢都係一個叫做幫下手，幫啲維他命幫啲鈣質吸收嘅一個情況喎。咁但係又未去到，因為其實維他命 D 你可以單獨買㗎嘛。係啊。咁未去到個劑量高到話我其實變咗一個處方藥，咁係一個安全嘅一個補充劑保健品。咁除咗維他命 D 之外，仲有冇其他嘢或者係其他嘅食物會係幫助到鈣嘅吸收嘅咧嚇？其他嘅食物去幫助鈣嘅吸收啊，其實又你其實正常嘅，即係起碼或者唔好係一啲胃藥影響咗鈣嘅吸收咯。我哋頭先講過話要有胃酸我哋先吸收到鈣咯。維他命 C 係咪都會幫到鈣吸收嘅咧？維他命 C 又唔係特別幫到鈣。因為我細個咧記得有一隻水溶嘅維他命 C，唔講咩牌子啦，佢就標榜係同鈣質一齊嘅。咁我成日咧就有個諗法咧，係咪加咗維他命 C 嗰啲鈣就會吸得好啲咧？其實唔係嘅。其實維他命 C 如果劑量太高咧，跟住又其實有腎石風險咧，我哋反而係擔心。咁所以咧，其實係即係維他命 C， 你最多佢話維他命 C 係酸嚟㗎嘛，係啦。咁你最多話佢酸性嘅環境幫助鈣質吸收。咁你話係咪維他命 C 本身係會令到鈣質吸收得多啲咧？又未必係咁，即係咁樣去形容未必係最恰當貼切咯。咁同埋維他命 C。又係啦，食物裏邊有，但係你如果係用藥丸咁去食，你嘅劑量高，一樣有佢嘅風險啦。係啦，呢個維他命 C 咧可以遲啲先再長談啦。我哋繼續講翻鈣先嗱。咁Richie 你頭先就提到啦，唔同配方嘅鈣，有碳酸鈣、檸檬酸鈣、海藻鈣，仲有好多林林種種啦。咁多種，點解呢個世界要有咁多唔同嘅配方嘅鈣質？係真係有咁嘅需要啊？定還是係啲商家佬、啲藥廠即係巧立名目咁樣出唔同嘅一啲配方出嚟，等你即係買下試下，好似唔同花款咁樣？有冇啲乜嘢原因需要咁樣出發咧嚇？其實鈣都係喺一啲天然嘅嘢度揾到啦，即係佢可能係即係一啲
碳酸鈣啊，或者海藻啊咁樣去揾到鈣啦。咁、嗯、所以其實咧，我哋譬如最傳統，我哋其實係用碳酸鈣嘅。咁碳酸鈣，但我哋就發現咧，食碳酸鈣好多時頭先話會有個二氧化碳，咁、就可能有胃氣脹啊，咁就病人就食得唔係好舒服啦，或者甚至乎係可以去到係中和胃酸咁樣，都用到嘅。咁但係慢慢就發現啊，如果係咁咧，其實用草酸鈣可能會係吸收得好啲噃。咁跟住尤其是啲老人家唔夠胃酸，用草酸鈣都好喎。咁啊慢慢就做咗個草酸鈣出嚟。咁海藻啊嗰啲咧，其實都有鈣嘅。咁但係咧，其實而家市面上海藻鈣咧，其實佢另外再加咗鈣落去嘅。咁同埋海藻嘅機會除咗鈣之後有鎂啊，有其他嘢啊咁樣咯。咁所以其實喺個配方上，佢唔同原材料，咁啊有機會有一啲唔同嘅即係內容喺嘅有效成分喺裏邊啦。咁所以其實重點其實我哋都話啊，你乜嘢源頭都好，最後你其實係有幾多鈣喺裏邊。咁有冇話邊一種嘅吸收率係最好最高咁樣㗎？定其實都差唔多？碳酸鈣係如果正常係即係如果你正常你個胃酸係正常，碳酸鈣同埋你個草酸鈣唔爭得遠嘅。但係如果你話啊胃酸本身少嘅，咁就一定係會係草酸鈣會吸收得好啲啦。咁所以其實同埋人都係一個變數嚟㗎嘛，即係一個後生仔同埋一個老人家，你吸收都唔同，咁所以係到最後係咪真係做到個效果咯？咁所以即係要可能真係要試㗎咯喎。係啊，因為係啊，即係每個人都有少少唔同，都有啲變數。係。咁啊，除咗嗰個配方唔同之外咧，嗰隻鈣個樣咧都有好多唔同樣㗎啦。我有見過係膠囊裝啦，有啲係一粒粒嘅 tablet 裝，即係藥餅款啦，有啲就粉狀啦，跟住又有啲咧就又嚼啊，有啲又唔使嚼啊，有啲嘢就咁吞啊，又有水劑啊咁樣樣。邊隻最好咧？我成日又有個錯覺咧，係咪水劑會吸收得好啲、快啲、正啲咁樣樣嘅咧嚇？其實所有藥丸去到個肚嗰度咧，都要溶咗水先至吸收到嘅。咁所以其實水劑係容易啲吸收嘅。咁但係你話藥丸係咪吸收唔到？如果你正常嘅理論上吸收到藥丸，但係咧鈣片點解會有一啲係可以嚼碎佢咧？係啦，因為好大粒，真係好大粒，即係唔係必須要嚼碎去加強佢嘅吸收，而係因為佢大粒啫。係啊，好大粒，所以其實係即係如果佢咁大粒，你下下都一定要成粒吞咧，其實唔係個個做到呢件事。其實可以選擇成粒吞嘅，可以選擇，但係嚼得碎嗰款係好大粒嘅，冇乜可能成粒，即係可能會搣開一半或者再搣咁樣。咁即係啲都係一啲比較實際嘅考慮嚟。係，所以佢製造到好似即係嚼咗好似吸收得好啲，其實係因為佢個大細嘅問題。係啊，只要佢其實入到裏邊溶到咧，其實佢嚼碎也好，成粒也好咧，佢其實一粒藥丸咧，其實裏邊除咗有效成分咧，仲有一啲冇效成分噶嘛。嗰啲冇效成分咧，就係幫佢入到去身體裏邊會散開啊，會容易啲吸收啊咁樣。但係即係理論上係應該會散得開、吸收到、搞得掂嘅。咁但係你話如果好大粒嘅，咁你都要啲時間散開同吸收咯。明白。不過咧，我個人啦就好怕食嗰啲照，即係個感覺，即係嗰隻照嘅鈣片咧，我都有食過嘅。個感覺咧係唔係幾舒服嘅，唔係幾暢快嘅，因為佢又唔係甜啦，有一口粉咁樣啦，係啊，所以成粒吞。咁我而家聽完你咁講，我決定我下次係成粒吞啊！即係如果唔影響佢吸收嘅話，咁我就不如預期就吞咗佢。同埋你咪搣細粒啲咯，係啊，咁大粒。原來係可以唔使照嘅，真係好。好似講完之後，我會決定唔照佢啦，感覺好差，令到我唔想食嘅。好啦。鈣片到底應該咩時間食最好咧？嗱，你要頭先講到啦，佢個吸收係需要胃酸嘅。咁即係話朝早一彈起身空肚嘅時候，唔應該食佢啦，啱唔啱啊？咁啊，到底應該係夜晚食好啲啊，定還是係幾時食？係咪如果咁樣嘅話，一定要食啲嘢墊底先好食鈣片啊？食啲嘢墊底先就夠啦，冇所謂，早午晚都得。你中意下午茶啊？食個蛋糕之後食都得，係啊！我成日都話其實即係可能之前都有講過，食藥咧其實好難真係記得，即係日日都係嗰個時候食咁 discipline，即係朝早起身都要食，咁你記得食已經好好啊。咁所以就飽到食就得啦。你如果有個習慣係食完早餐之後食藥嘅，咁咪食咯。
嗰啲草酸鈣啊、碳酸鈣啊、檸檬酸鈣啊，都係咩時間食都 OK。係冇錯冇錯，同埋咧，其實鈣本身就容易啲，食完啲度腸胃唔舒服啊咁樣咧，咁啊飽肚食會舒服啲。係，但係鈣即係我哋講嗰啲碳酸鈣本身唔都係胃藥嚟嘅咩？係啊，佢中和胃酸嘛。係啊，咁所以就空肚食嗰陣係唔好嘅。空肚其實嗱，或者咁講，佢當佢係胃藥嘅時候咧，就係你空肚嘅時候都好多胃酸，你先要中和胃酸嘛。正常人就空肚嘅時候冇咁多胃酸，食飽飯先多胃酸㗎嘛。係啊，咁所以就個情況有啲唔同。係啊，睇下佢到底係咩角色啦，即係嗰粒碳酸鈣喺唔同嘅情況底下咧，食嘅嗰個時間係會有啲唔同嘅。冇錯。好啦。食鈣片嘅時候咧，我即係作為一個成日開抗生素嘅人啦，咁就知道咧就唔可以同某啲抗生素一齊食嘅。係。除此之外，仲有冇其他藥係唔應該撈埋同鈣一齊食嘅咧？甲狀腺藥咯。甲狀腺藥咧，本書寫咧就4個鐘頭。但係咧，其實咧，因為甲狀腺病本身咧就有啲麻煩嘅，即係你乖乖地食藥都好啦，都有機會高高低低，因為係啲免疫力反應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自己咧，如果啲病人又有鈣片又有甲狀腺藥一齊食咧，我同隔盡佢啦。隔盡佢12個鐘，唔好淨係4個鐘咯。咁因為其實有陣時有陣時，譬如你哋話頭先話碳酸鈣做胃藥，你咁樣空肚食飽肚食唔緊要啦。你其實有胃酸嘅時候咪食咯。咁本書就唔使跟得咁足嘅。但係咧調翻轉，譬如可能甲狀腺藥同鈣片咧，就跟足有找俾佢啦。因為真係有陣時跟晒佢隔咗4個鐘，啲甲狀腺都唔升嘅，都唔吸收嘅。咁所以就穩陣啲隔夠12個鐘啦。咁樣，咁所以就有陣時有少少呢啲同本書未必跟得最足嘅嘢咯。咁咧，如果係即係甲狀腺分泌缺乏嘅人士咧，如果要食鈣片嘅話咧，就要留意呢一樣嘢啦。因為原來咧鈣係會干擾到甲狀腺素嘅吸收啦。如果係同一時間食嘅話咧，食咗個粒甲狀腺素等於冇食到，咁啊弊家伙啦，真係好危險嘅會。咁所以咧就要留意翻啦。頭先一路咧喺我哋討論當中啦，Richie 你都提到，即係如果係有腎結石嘅人士，又或者係比較容易有結石出現嘅人士咧，可能補充鈣嘅時候都要小心。咁係咪真係補充鈣同結石兩者係有好密切嘅關係咧嚇？或者咁講，其實啲結石裏邊總有鈣嘅，咁但係佢又唔係淨係得鈣喎，咁中間仲有啲草酸啊，其他嘅嘢，譬如可能你食菠菜咁，佢都有草酸噶嘛，咁如果你幾樣嘢加埋，咁你結石嘅風險又高啲啦，同埋頭先話高劑量嘅維他命 C 又會令到小便裏邊容易啲有結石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嘅一般嘅建議咧，就係飲食裏邊嘅鈣質唔需要特別減，即係唔會話因為驚結石奶都唔夠膽飲啊，唔需要。但係你話另外再食咧，呢件事就唔好亂嚟啦。即係本身結石風險係高嘅話，正常飲食個1000 mg 咧，1000毫克咧就繼續唔好停。但係你話係咪因為咁樣我驚鈣片，即係我驚我即係唔使驚到係鈣片都繼續食咧，咁呢件事就唔係好妥當啦，你要同醫生傾一傾啦。咁所以呢件事就睇翻情況咯。係咁，所以如果有咩疑問嘅話咧，其實最緊要都係揾翻自己嘅醫生傾啦，要了解一下到底有冇需要補充鈣啦，應該食邊一隻鈣啦。對於你嚟講，食鈣嘅風險有幾高啦，同埋到底應該要食幾耐、幾時停、劑量點樣揀，其實咧都需要揾專業嘅人士咧去幫手嘅。其他譬如你食緊嘅鈣嘅劑量係幾多啊？幾時食係最合適啊？又或者咧係可唔可以拆開嚟食啊？有啲乜嘢避忌嘅話咧，咁藥劑師咧都一樣可以幫到你嘅。今集時間咧唔覺咧又差唔多咯喎。咁啊，關於食鈣，如果你仲有咩疑問嘅話咧，記得寫低，我哋都會集合晒一啲有趣嘅問題咧，再請翻我哋適當嘅嘉賓咧上嚟為我哋解答嘅。咁今集時間到啦，下集再同大家分享一啲有趣嘅醫療資訊，下集見，拜拜，拜拜。人類健康研究所第2冊書籍咧已經出版咗啦。如果大家錯過咗喺書展嗰度買嘅話咧，而家可以去翻各大嘅書局，同埋咧喺購物平台 HKTV Mall 嗰度咧買到。如果咧你係未買第1冊嘅話咧，最抵嘅方法就係
同二都買啦。咁貫穿翻第一冊嘅風格啦，我哋咧都係將大家關注嘅一啲內容咧輯錄成為文字版，然之後咧俾大家咧可以再作參考嘅。第二冊咧，今次我哋咧就講咗一啲發炎嘅情況啦，亦都有講下減肥啊，同埋咧一啲癌症嘅處理嘅。咁如果大家係想知道多啲嘅話咧，可以去書局望下先，然之後咧再決定買唔買啦。咁裏邊咧，除咗有一啲簡單嘅文字啊，去解釋一啲比較深入嘅醫學知識之外咧，亦都有一啲小故事嘅成分啦，同埋咧亦都係有圖畫啦，去解釋一啲醫療嘅知識啊，或者大家想知嘅醫學資訊，亦都咧有啲表咧係簡單咁樣咧講解一啲重要嘅信息咧，將佢咧就深入淺出咁樣同大家分享嘅。咁都係咁講啦，如果咧已經買咗第一冊嘅話咧，就千祈唔好錯過第二冊啦。如果係第一次見到我哋人類健康研究所呢本書嘅話咧，最好咧就係兩冊都買埋，慢慢攞翻屋企咧喺度閱讀嘅。咁啊，希望咧我哋嘅觀眾能夠繼續支持我哋人類健康研究所。